我突然暫停咗嘅，跟住你玩個做條毛啦，即係咧呢個做條毛啦，呢個遊戲咧，真係咧就係做一條毛噶。我而家本身好靚嘅樣子啦，變咗條毛，我哋去呢個先，睇嚟呢個係一個咩大廳類型嘅遊戲，好似嗰啲咩啊，嗰啲咩啊，通耍好涼嗰啲遊戲，即係嗰啲偷走一顆大紅腦嗰啲類型嘅遊戲。我哋偷走咗呢個人哋嘅呢個材料先生嘅嘢，頭髮、金髮草，仲有草髮嘅喎。我抽下獎先，睇下先，抽到1000喎，抽到1000，太好啦！喂，可唔可以開快啲咧？喂，可唔可以開快啲啊？喂，其實我哋喺呢個人類度呢度長毛，哇！呢個人好靚仔喎，巨石強身喎，係咯，巨石強身咯，巨石強身咯，睇下我哋可以買咩飯先。我哋又去啦。可唔可以加快速度㗎？我哋，哇！呢個青蛙人喎，哇！呢個青蛙人有啲靚仔啊，其實嗰個青蛙人。哇，好靚仔啊 ！Beautiful 啊，簡直。我哋用呢個甘草先，用呢個甘草。OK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唔係嗰個世界名人馬克思咩？未嗰個世界最富嘅人咯，馬克思先生。真係馬克思先生。我拜一拜佢先。佢係世界上最有錢嘅人，好似係嘛？好似係世界上最有錢嘅人。喂，嗱。哇！抽到嗰個咩植物大戰鬥嗰個入邊嘅怪物。呢個我之前玩過呢個遊戲啊！太簡單啦呢個。我哋升級下基地先。哇！呢個基地好多可以升級2層嘅，3層4層都可以。下一個頭髮要100K 先去買到。做條毛啊真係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唔知咩嚟嘅呢個。呢個孵化城啊！呢個就係着游泳圈嘅大佬，賺啲錢先，賺啲錢先。唔小心攞咗一個。其實呢個咧我都唔知個毛點解我會變成一個毛髮㗎，即係變成一個毛髮啊！咁即係咧變成一條毛呢個遊戲咧，唔知邊個人創，即係我真係唔知嗰個遊戲創作者係點諗嘅，做條毛啦咁，而家真係
唔知做乜嘢嘅啫，唉！仲有呢個最受歡迎的叔叔，呢個可能係特朗普嚟啊！特朗普嗰個咩特朗普個，睇下先，太多嘢嘥喺度。而家我哋介紹下呢個巨石強森，呢個馬克思先生，仲有呢個豌豆先生，仲有呢個火柴人，仲有呢個普先嚟嘅，呢個巨石強森嘅祖先，仲有呢個阿爺，呢個特朗普，仲有個青蛙人，仲有個陳嘉麗，爬水噶啦。OK， 我識嘅。呢個係櫻花小子，呢個特朗普，呢個哆啦 A 夢，呢個財神爺，呢個老頭，仲有呢個蜘蛛俠，呢個馬斯克。呢個微生物，呢個追靈狗，呢個火柴人先生，呢個變異人種，呢個大夫先生，呢個塔治人先生，呢個雀群女先生，呢個阿曼提納士嗰個先生，呢個外星反斗人，呢個狗人先生，呢個麥當勞小子。